咁我哋繼續講咧，又係 statistic 嘅題目啦。今次係講 MC。MC 咧每年咧28至30題咧都係啲 statistic 嘅題目嚟嘅。咁然後呢個係 session A 啦，當然啦 session B 嗰啲我哋之後再講。咁啊每年都有3題咧 session A，2題 session B 嘅。咁我哋而家就講 session A 嗰啲先，都唔易喎，有啲都。咁好啦，我哋睇下2021年啦，第28題啦。咁啊28題咧佢就話咯喎，計個 profit 啦。計咩嘢嘅 profit 咧？係 selected workers 咧係 not less than 啊，not less than 個 lower quota。咁個 lower quota 係幾多咧？你又要先數總共有幾多 data。咁事不呢個時間關係啦，數咗24個啦，24個呢度斬一半，然後再點啊？再揀12個 data 入邊排第6同第7呢度。咁即係話咧個 lower quota 即係個 Q1咧呢個啦，個 lower quota。Q1 咧，其實就係62啦。好啦，咁點啊？Q1 係62，佢話 not less than 啊，呢個又係考你啲字眼啦。not less than 即係咩嘢咧？即係不少於嘛，係咪話唔會少於嘛？咁即係話咧最少啊，不少於啊嘛，不少於即係話61就少於啦，咁就唔係不少於啦，係咪？咁即係話咧，你可以理解為就係 at least 啦。咁嘅意思啦 ，not less than，即係 at least 啦，最少啊，要62啊。咁所以咧，我哋睇下啦，62咁有幾多個啊？數咁應該有20個啦，20個啦。咁就會20 over 24啦，若揀咗就5/6啦。D 好，呢題就簡單啦嚇，送分啊！呢啲簡直係佢叫你咧翻對 interquartile range 啦。interquartile range 即係話 Q3啦，呢個係。呢個位係 Q1啦，咁 Q1係幾多咧？就係26嚟嘅，所以咧36減26就係10啦，極快就計完啦，送分。咁呢啲係可以幫你慳好多時間嘅題目。之後落嚟咧又係計 mean 嘅問題啦。佢話咧有70個數字，個 mean 咧就係32啦，70個數字入邊，然後其中70個數字，其中30個咧係嘛？30 of 呢度70個數字啦，即係其中30個咧個 mean 係24。咁佢問你剩低個40個個 mean 係幾多？哇，好煩喎！其實唔煩嘅，我哋話70個數字個 mean 係32咧，即係話70個數字嘅總和咧，呢個係總和啦。70數字總和就係70乘32啦，咁就會等於分開咁樣計啦。30個數字個 mean 咧就係24，再加剩低嗰啲數字40個數字啦，乘翻佢個 mean 啦，咁啊當個 mean 叫呢個啦，叫個 mu 啦，好冇？咁你就可以計到個 mu 啦。咁撳下計數機啦70乘32減30乘24，跟住然之後咧再除40，38啦，就係咁樣嘅啫。咁好多類似呢啲咁嘅題目嘅喎。我哋再睇下2022啦。2022今次係又係啲 profit啊，基本 profit 啦嚇，即係普通 profit啊，我哋唔係淨係 stat 噶嘛，我哋話呢一課仲會有埋啲少量基本嘅 profit。500.2啊，就話係一個三位數。三位數咧，佢問啦，可以俾7整除嘅機率係幾多？咁即係有總共就有幾多種可能性啊？佢話咧呢個星形咧就係0至到9啦。咁即係話總數有10個數字可以揀，0至到9有10個數字喎嚇，0都係喎。咁然後啦，我哋計過啦，逐個試啦，撳計數機啦。532同埋602咧係唔係602喎，sorry。602係唔得嘅喎，因為唔可以錄嘅喎，哎呀，咁就唔好計咯。咁咧試勻晒咧，應該得532嘅啫，咁即係話得532係可以俾呢個7整除，咁所以咧就得一個，咁所以1/10啦，咁啊好快嘅。咁你見到呢啲咩1/9啊、1/7肯定錯嘅，其實冇可能有分母，冇可能9同7嘅，1/5都有機會，因為有機會係2/10咁樣噶嘛。好，又係呢啲問題啦。60個男演員，40個女演員，然後我哋100個人啦，個平均體重就57，咁即係話100乘57就係嗰100個人嘅總重量啦。
然後佢話咩啊？男人嘅重量平均重量係63，咁我哋將佢減咗男人嘅平均重量，即係話咧有幾多個男人啊？60個男人乘翻63，咁呢度就係計緊啲咩啊？總共嘅重量減咗男人嘅重量，咪就係女人嘅重量咯。正正就係問題要問咩啊？女人平均幾重啊嘛？咁所以女人嘅總重量再除翻女人嘅數量，咁就計到啦。咁又係咁計數機啦，100乘57減60乘63除48啦。好啦，嚟到最難嘅題目啦！呢個真係即係有陣時都好，唔係話難嘅，好煩啊！呢題要用好多時間。第30題咧，呢啲題目咧，見到呢啲真係唔開胃嘅。係啦，推理題嚟嘅，但係好煩嘅。佢就話啦，呢度有8個數字，全部都整數喎，整數啊，最緊要係整數啦。然後點啊？mean 同埋 median 咧都係6。咁咧，通常咧一定係噶啦。你見到佢話 mean 係6咧，一定要寫呢條式去揾咗個 x 同 y 嘅關係先噶啦。寫咗條式先一定要。咁寫咗條式咯喎，咁我哋計就計到咧3x 加 y 係29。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有好多可能性噶咯喎。如果咁計話，因為佢又冇話咧 x y 咧一定要係個位數啊，雙數都得嘅。咁即係話咧1同埋呢個26得唔得咧？係咪1同26？咁其實咧，我哋知道1同26咧係冇可能嘅，因為咧佢話啦個 median 要係6。咁如果你1同26呢3個係1嘅話，咁咪褪咗前面咯。咁個 median 應該唔會係6嘅喎，唔會揀到呢一個嘅喎，係咪？咁我哋可以試下有可能㗎啦。咁我哋試下啦，我發覺最大咧 x 只可以9嘅啫，x 冇可能10㗎。你諗下10嘅話咧30，喂點會29啊？係咪啊？30加 y 點樣29啊？唔得。咁即係話最大都係9。咁我哋呢度有5個 case 啦。哇，寫晒出嚟好煩啊！咁啊，你考試即係你確保要做啱咧，唯有咁樣做嘅啫。其實即係當然你熟嘅話，你好快就諗到啦。咁但係咧唔熟嘅，如果你真係，我覺得係確保你哋唔好話做得晒啊，最好要做啱啊嘛。咁呢啲你真係要慢慢做啦。5同14係啦，3乘5加14都得嘅喎。咁再 list 晒出嚟，我已經 list 晒啦，加咗3個5啦，同埋加咗1個14落去。好啦，咁我哋睇下啦，個 median 咧就中間啦。其實中間我哋畫一筆啦，全部中間畫一筆呢度啦，就係25啦，就係5啦，唔係25。咁已經睇下啦。佢話個 median 咧要係6啊嘛，咁唔得噶咯喎，拜拜咗啦。呢個 case 已經拜拜咗啦。好啦，再睇啦，呢個 median 係6，OK 嘅。呢個 median 6.5，係咪啊？6.5，因為6加7除2，即係話唔可以7同8啦，又篩走咗啦。好啦，最後啦，呢個 median 係6啦，呢個 median 都係6，係 OK 嘅。好，剩低3個可能性啦。好啦，剩低3個可能性嘅話咧，我哋再睇一個 mole 啦。呢個個 mole 係6，呢個個 mole 係8，呢個個 mole 係9。咁我哋已經搞掂咗第一題噶啦。搞掂咗就係咩咧？第一個咧就係講緊 mole 係咪6啊嘛？但係佢要 must be true 嘛。咁呢個 mole 係咪一定係6啊？唔係喎，可以8同9喎。哦，唔得。咁啊，呢個錯咗。好啦，繼續睇啦，個 range 啦，2佢要計 range 啦，咁我哋計埋個 range 咯。好啦，呢個 range 係9，呢個 range 係6，呢個 range 係7，9減2係7。佢話咩啊？The range 咧係最少要係6，係咪最少係6啊？係啊，最少係6啊，最大可以係9啊。咁所以係啱嘅，呢個係。好啦，咁3啱唔啱咧？佢話啦，咁你就重新計個 DuckTale 計個 variance 咯。係啦，greater possible variance 係咪6啊？咁我發覺咧呢個 variance 7.5唔啱啦，有錯嘅。最大可以7.5，咁所以答案咧就係2 B。嗱，咁啊呢個咧 variance 又係再講多次啦。variance 咧其實就即係 SD 二次方啦。咁你撳 SD 再二次方，咁就得噶啦。好啊，呢題好煩啊，花好多時間。再睇2023。好啦，佢而家咧就話咧有一個 boss 就有5張卡啦，1、2、3、4、5啦，另一個 boss 就4張卡，6、7、8、9。
咁而家每個 boss 都各抽一張卡。而家問咩咧？又係 pop bit 啦。product of 兩個數字係可以俾4除啊，整除啊，去乘埋俾4整除。咁我哋要逐個試咯。我哋可以咁，其實你畫表都得嘅，不過我就慳時間啦，唔畫表啦。1乘6唔得啦，17唔得啦，7唔可以俾4整除啦。18得喎，咁我哋 mark 低先，18。好啦，19唔得啦。好啦，再繼續落，26得唔得？12可以俾4整除，26。之後點啊？2714唔得，2816得唔得？16可以俾4除，即係28都得。咁29又唔得嘅。好啦，3啦，繼續3618唔得，3721唔得，3824得啦。其實配個8就一定得噶啦。老實講，你發覺其實有規律嘅。3927唔得啦。好啦，4啦，唔使試啦。不過4乘咩都可以俾4整除噶啦。咁所以咧，4個可能性啦，呢度有4個啦。我哋寫低4個就算啦。好啦，5啦，5又係點咧？56中30唔得啦，5735唔得啦，58中40又得啦。都可以俾4整除啦，5945唔得啦。咁呢度有幾多個可能性咧？就有1個、2個、3個、4個、8個、9個，有9個可能性。咁個分母係幾多啊？就係話咩啊？我哋呢度5張抽1張，呢度4張抽1張。咁你如果用 C 個 concept 就係5C1乘4C1啦。咁其實根本上就係5乘4咯。總共有20種組合。咁所以答案就係9/20啦。冇得藥揀，係咪？冇得藥揀啦呢個數字。咁所以答案 D。好，下一題啦，又係呢啲簡單題目啦。Find the upper quartile，哇，簡直係送分啊！呢個咪 upper quartile咯，秒殺咗啦，係咪啊？勁簡單啊，冇音濕喎，又冇音嚟喎。好啦，再睇落去，14個 full time，56個 part time。然後咧佢就話啦，full time 嘅平均人工就3萬幾蚊，part time 嘅平均人工就21000幾蚊。咁佢哋總共平均係幾多啊？總共平均咪計咗佢哋總共嘅收入先咯，70個人啊，呢度有70個人收入咯，14乘31530就係嗰個 full time 嘅總收入，再加56個 part time 乘翻21525，除咩啊？總人數啦，14加56，咁你咪知咯，篤 Q 啫，乘4 31530。加56乘21525除70，23526啦，23526。咁答案係咩啊 ？A 咯。咁啊呢個相對簡單嘅呢個。好，我哋繼續。2024又係呢啲啦嚇，pop bit。今次就咩咧？嗱，煩啲喎。佢係重點有一個字啊，你要留意啊。佢係咩啊 ？At the same time。At the same time 咧，你就知道咧，其實咧，我哋可以運用 C 嗰個去諗啊。6個 number 入邊抽2個 number at the same time，咁其實個分母就係有幾多個組合啊？就係 6C2 咯。分子啦，佢話咩啊 ？pop bit 就係咩啊 ？product of the numbers 咧係要少過 not less than 12，又係嗰個字眼啦。not less than 即係咩？最少要12啊，即係12都包嘅喎。好啦，2乘咩可以係最少12啊？因為1咧你唔使試嘅，其實1乘咩都冇可能係大過12啊嘛，或者等於12都冇可能噶啦。咁所以2乘6嘅啫，得2可以配搭個6，有一種組合啦呢度。3要點啊？3歸9唔得，3 4 1 12得，3 5都得啦嚇。咁如此類推，之後啲都得噶啦。4又點啊？4咧我哋唔使試後前面嗰啲噶啦。因為咧，我哋唔使4乘3啊，4乘3就重複咗數噶啦，唔使再數。我哋只需要數後邊嗰啲就得噶啦。唔可以4同4喎，點解唔可以4同4？因為 at the same time 啊嘛。咁所以4 5得唔得？4 5梗係得啦，4 5中20，4 6 24。咁剩翻咧5咧就只可以配個6嘅啫，前面嗰啲唔使數啊。咁所以有幾多個組合啊
1、2、3、4、5、6、7個可以符合到嘅。咁6C2啦，係嘛？6C2咧其實就好簡單，就係15嘅啫。所以7/15啦。答案就係 C。咁又係有個 box and whisker diagram 啦，你見到。咁其實唔難嘅，不過呢題就專登麻煩啲嘅啫。佢話個 range 係嗰個 IQR interquartile range 嘅3倍。咁即係話咧 ，M 減163就係個 IQR 啦，再乘3就係個 range 啦。472減13，咁樣去計個 M 啦。咁就係、其實都好快嘅啫，都唔難嘅。2M 就係275啦，就係咁啦。咁下一題又係你見到，又係啲麻煩問題啦，超麻煩嘅問題。又係呢啲見到都唔開胃啊，又要花好多時間做。咁又係，但係個做法一定係一致，永遠做咗嗰樣嘢先。就係咩咧？佢有俾個 mean 嚟嘅，通常都會個 mean 係7，咁一定係寫呢條式揾到嗰個兩個未知數嘅關係先嘅，一定係揾咗個 mean 先嘅。好啦 ，M 同 M 我意思不咁啊，時間關係啦嚇，揾咗噶啦。M 同 N，M 加 N 就係7。咁咧有幾多種可能性咧？就少啦。今次呢個易啲啦，16啦、25啦、34啦，冇其他組合噶啦，係咪冇其他組合啦？咁如果16排次序就咁樣啦，25排次序咁，咁其實你可以揾到嘅，我哋就加咗個1喺呢度，加咗個2喺呢度，加咗個3喺呢度，然後咧個6咧就你當加咗喺呢度啦，個5咧就加咗喺呢度啦，個4又加咗喺呢度啦，咁樣諗嘅啫。咁不過咧，總之係而家就有3樣嘢嘅 SD 啦、mole 啦、median。好啦，咁事不宜遲啊，咁我哋咧 SD 咧篤 care 嘅啫，我已經計晒㗎啦。佢話啦，SD 係個 P 啊嘛，大過3啱唔啱啊？啱啦，大過3啦，一定3個都大過3啊，計到係嘅。好啦，咁我哋再睇啦，median 啦，median 咧我哋就話有10個 data 喺度，我哋要喺第5個就斬一刀。咁呢個咧個 median 咧就係6啦，呢個 median 咧係5.5，呢個 median 都係5.5。佢話個 median 係點啊？median 係要細過7係咪啊？咁佢係咪細過7啊？又啱喎。好啦，咁最後啦個 mole 啦，mole 嘅話咧呢個有3個5，呢度都有4個5，咁所以都係5啦。呢度有3個5，係咪啊？全部都係5喎，555，係咪啊？咁所以咧都啱嘅喎，個 mole 係5係啱嘅喎，咁所以1、2、3都啱，係啦，就係咁煩㗎啦呢啲題目，要花多啲時間嘅。好，最後睇埋2025啦。expected value 啦，有陣時都會考下㗎啦。expected number 或者 expected value 啦。咁點樣諗咧？佢而家咧就話啦，有6張卡，咁好明顯最容易係抽到2啦，係咪？咁然後咩咧？佢就話啦，抽到2咧就俾10個 token 你啦，3就15個 token，4就25個 token，即係話抽到5咧就最多 token 啦。咁而家問你啦，expect 得我抽到之後咧會有幾多 token 咧？咁當然係有機會10、15、25、50啦。咁因為講緊 expected number 啊嘛，咁你就要係一個數字嚟嘅，即係話平均咯。其實簡單講就係我玩好多鋪，平均我每一鋪可以有幾多個 token 咧？其實做法永遠都係咁嘅啫，概率乘以 outcome，即係話將加埋佢概率 probability 乘 outcome，跟住再加晒。就係講緊嗰個 expected number 啦。咁所以啦，抽到2嘅概率咧係3/6乘翻10就係個 outcome 啦。咁抽到3嘅概率係1/6乘15，如是者都係1/6乘25加1/6乘50啦。係咁樣嘅喎，即係概率乘翻嗰個 outcome 嘅喎，記住喎。好啦，咁篤 K 就剩低就係乘10加1/6乘15加1/6乘25加1/6乘50，20啦，靚到爆啦個數，即係話我哋平均每鋪可以賺到20個 token 啦，咁樣平均咯。好啦，呢度啦，俾到個 bar chart 你，叫你計個 interquartile range 啦。
咁我哋所數咧總數係有22個 data 嘅，你寫晒出嚟咧都得嘅。唔熟嘅話咧，如果你唔熟就真係寫晒出嚟咯。咁中間斬一半就係11啦，數下11啊，1、2、3、4、5、6、7、8、9、10、11啊，呢度係我有冇寫錯啊？我係咪寫漏咗個4嘅？哦，應該有3，我係寫漏咗一個嘅，sorry，有4個3嘅。咁所以咧應該係1、2、3、4、5、6、7、8、9、10、11呢度斬。OK，咁之後咧個 median 咧就係4啦。咁但係咧我哋要係再一半喎。咁左邊有11個 data，右邊有11個 data。11係單數，所以我哋就係揀一個就得噶啦，唔使咩加埋除二啊。揀第6個11，點樣諗嘅咧？11加1除2加1即係12啦，除2即係6，即係第6個。1、2、3、4、5、6呢個就係個 Q1，一樣數第6個。1、2、3、4、5、6，好，數到啦。呢一個 Q3，所以5減4就係1啦。個 interquartile range 就係1啦。5減4就係1。好，最後啦，又係呢啲題目啦，推理題啊。咁又係啦，佢會俾咗個 mean 係0你啦，又係啦，寫咗條式先，唔好搞咁多數字，8個數字加埋啦，今次有負數添喎。不過佢話啦，佢冇講啦，佢冇講咗 alpha 同 beta 係幾多啦，係咪？咁就話俾咗咁多個數字你，咁除8就係0咯。咁你會發覺，alpha 加 beta 係0喎，咁特別嘅。咁呢個好重要啊，資訊。睇落去，佢話咧個 range 咧係10。你諗下啦，如果呢兩個數字喺中間嘅話咧，即係喺4同埋-4中間嘅話咧，唔合理嘅喎。佢個 range 4減-4唔可能係10嘅喎，亦即係話咧呢兩個咧一定係佔據咗出邊嗰兩個數字啦。咁即係話只能夠係5同-5啦。之後咧 alpha beta 咧就會係5，一個係5，一個係-5。咁5減-5先會10噶嘛，係咪？咁就掂啦。咁首先啦3一定啱啦，頭先我哋計咗啦。然後個 S 係咩啊 ？S 係個 mole，S 係個 mole，唔好睇錯啊，小心啲。mole 係咪1啊？咁5同-5啊嘛，有3個1啊嘛，咁咪啱咯。T 係咪-1啊？T 係個 median。咁我哋話啦，多咗個5同-5，即係多咗一個-5喺呢度。個-5擺咗左邊，但係多咗個5係擺喺右邊。個 median 喺邊度啊？個 median 應該喺呢度喎，呢度見啦，喺呢度。咁即係話個 median 咧係1嚟嘅喎。咁佢話咧係-1喎，錯。咁所以答案咧就會係 B。咁呢啲就係咧Section A MC 嘅 stat 或者基本 probit 嘅題目啦。